喺順德講到做雞，我哋順德話第二冇人話第一噶啦。如果你仲停留思想喺順德食雞就係食白切雞、雙辣雞，我覺得咁樣諗法嘅真係嬲啦。其實呢啲靚雞啊，攞嚟燒啊，真係好香噶。順德人對食力真係好講究嘅。其實我哋啲雞啊，公啊乸啊，食咩大噶？食粟米仲食飼料啊？係放養咧，仲係圈養噶。大家一眼就睇得出嚟噶啦。有冇雞味啊？你啊睇個雞屁就知道噶啦。其實一到嘴邊第一啖知道噶啦。我哋對食材其實要求好高噶，啲雞咧一定要養得夠老身先有雞味。我哋啲雞咧唔係順德噶吓，係廣西噶，每個雞都係坐大巴落嚟噶，啲品質唔使講嘢噶啦。你睇我哋鋪頭啊，睇鋪頭啲人知道啦，天未黑冇晒啦。我哋真係攞品質講嘢噶，所以咧我都希望我哋廣西嘅大扇雞可以成為我哋廣西咧廣西個名片。如果你想食新鮮味道好又正嗰啲燒雞啊、扇雞啊，咁你一定要嚟我身後呢間鋪頭噶啦。我哋嘅鋪頭叫烤勤滿座噶啦，依家唔單咧有靚粒粒嘅串燒雞，我哋仲有特色嘅烤魚雜，無論係宵夜做晚飯啊，嚟呢度咧都係你最佳嘅選擇嚟噶。